大家好，我係阿米。我諗每個人都應該冇辦法去逃避錢嘅問題，因為錢作為我哋日常生活上無可避免嘅交易媒介。請你而家望住畫面上嘅紙幣，諗下佢嘅本質係乜嘢？冇錯，你會發現佢只係一張紙，仲要係燒得着嘅紙。甚至喺而家嚟講，錢嘅形式漸漸數字化。即係連張紙都冇埋，每個月所謂嘅出糧，實際上只係銀行戶口度多咗一串嘅數字。咁點解喺現今社會中，唔少人都追求錢作為佢哋嘅人生目標？就係因為錢有購買力。不過到底點解錢可以擁有購買力？似乎教育系統並唔想一般嘅大眾去知道，因為咁樣先可以令呢個世界嘅主人可以無聲無息咁樣去偷你嘅錢，而呢一個偷錢嘅方式就係叫做通脹。你試諗下，你10年前返一個月工，得到1萬蚊，可以買到1萬蚊嘅物品。假設呢一筆錢你擺喺銀行唔喐到而家，雖然你嘅銀行戶口仲係顯示為1萬蚊，仲有極低嘅利息，但係你買到嘅物品可能只有10年前嘅一半。同時你發現呢10年間你嘅人工都冇多到1倍。如果錢真係單純咁樣做交易媒介嘅話，你試諗下，10年前工作1個月嘅時間，同你今個月工作1個月嘅時間，其實時間都係1個月。咁點解10年前你儲翻嚟嘅錢，去到而家會得翻一半嘅購買力？點解每年嘅人工都顯示上漲，工作效率隨年資上升而增加？反而今日得到嘅人工購買力仲少過10年前，呢啲種種嘅問題，你覺得合唔合理？當然唔合理啦。而嗰個問題就係出現喺錢嘅身上，因為錢喺財富系統上係會自動變少，所以錢其實先係你財務自由最大嘅敵人。錢會喺不斷發行嘅過程中變多，再而令佢嘅購買力變弱。呢個過程只要進行得唔太快，你嘅財富同埋勞動力就會喺不知不覺之間被掠奪，令你繼續貧窮。喺呢條片，我會詳細講述有關金錢嘅真相，同時教你應對嘅方法，令你避開當中嘅陷阱，並從呢個金錢系統之中令你更快得到財務自由。喺開始之前，麻煩你而家幫手喺下面點個讚先。同時，你想知道更加多關於財富嘅資訊，可以訂閱埋我哋嘅頻道，方便你可以隨時揾翻我哋為你製作嘅影片。而家馬上進入正題。首先講翻今時今日嘅錢嘅由來。喺以前嚟講，人嘅交易媒介主要都係金銀，本身呢啲金屬都係相對稀有，係有限嘅天然資源，並唔能夠大量咁製造出嚟。而以物易物總會有一定嘅難度，所以人類為咗方便交易，就用呢啲嘅金屬去作佢哋嘅交易媒介。呢啲耀眼金屬嘅重量都令人感受到佢哋嘅價值，但係同時都有個壞處，就係因為重量嘅關係，會導致交易不便。因為我哋總唔可能大額交易嘅時候用大量嘅金銀去交收，因為儲存同埋運輸都要相當嘅成本，所以紙幣就被發明咗出嚟。當時嘅紙幣係可以隨時兌換等值嘅黃金。呢一種紙幣嘅制度就係叫金本位制，亦係美元原本所行嘅制度。由於方便而被世人所接納，當時好多國家都用美元作為自己嘅儲備，令美元嘅勢力延伸到世界各地，成為世界嘅領導貨幣。喺1971年，美國正式放棄咗金本位制，改為債本位制，美元即刻變得同黃金毫無關係。只係由於人類已經習慣咗使用美元，已經冇辦法脫離同美元嘅關係，所以喺呢一刻開始，世上使用嘅錢幣已經係一張紙，同黃金已經毫無關係。同時，黃金都被開始稱為商品，而唔係貨幣。既然美元嘅抵押品已經唔再係黃金，而係美國國債，國債嘅背後即係美國政府未來嘅稅收，係一種可靠嘅資產。但係呢個可靠嘅資產嘅未來收入都係美元。咁再簡單啲嚟講，即係美元嘅抵押品係美元，所以美元嘅本質就係先借未來錢同埋無中生有。所以現今世代上用嘅錢，
佢嘅本質同遊戲中嘅錢係完全冇分別，因為美國嘅債務上限係可以不斷上升嘅，即係可以無限發行，所以美元都係可以無限發行。既然錢係可以無限發行，又冇金銀嘅稀有性，可以隨意咁被世界嘅主人創造出嚟。不過世界上嘅錢喺創造咗出嚟之後，唔會即刻送到主人嘅手中，否則做法太過明顯而被世人所反抗，所以佢哋需要靠住一個財富系統去掩蓋佢哋掠奪普通人財富同埋勞動力嘅行為。首先，錢其實係會得到數字上嘅包裝，即係我喺片頭所講，10年前嘅1萬蚊同10年後嘅1萬蚊，只係購買力下降咗。即使生產力上升，工資又增加，但係人工嘅購買力仍然會下降。呢啲種種嘅現象被人稱為通脹。你試下上網揾下通脹嘅成因，可以有無限咁多種理論。但係呢度我只係想同你講一個簡單嘅邏輯。呢張圖就係美國嘅貨幣供應量，你可以見到錢嘅數量係指數式咁上升。咁喺邏輯上，錢嘅總數多咗1倍。但係其他物品嘅總量係不變，咁錢喺數字上嘅購買力就自然減咗1半。其實呢一個先係通脹最大嘅成因。而家美國已經明顯冇足夠嘅償還能力，未來只能夠靠發債去繼續維持開支，亦即係未來嘅通脹亦只會越嚟越嚴重。同時，教育系統都唔會教到你有關財富系統嘅任何資訊，只會教到你職業技能，教到你追求高薪嘅工作。講到底，其實薪金都係錢，因為呢個世界大多數嘅工作只會用錢作為你嘅薪金，你就會相信錢就係財富。但喺實際上，錢只會隨不斷發行而貶值，只係一張紙。但一般人甚至係政府係完全冇決定權去阻止貨幣嘅貶值發生。一般人只會視錢為財富，佢哋眼見財富會自然萎縮，就會去諗，與其被通脹無限咁侵蝕佢嘅購買力，不如喺呢啲錢嘅購買力未萎縮嘅時候就使晒佢，做一個活在當下嘅人。咁樣一般人連而家僅有嘅財富都使埋，就真係正式變成窮人，亦必須繼續去工作去維持生計。世界嘅主人就可以完美咁掠奪佢哋未來嘅財富同埋勞動力。你會發現世界上多個嘅系統就係會指導你成為一個窮人，指導你認為錢就係財富，只能夠用勞動力去換錢。你嘅工作用咗嘅時間，其實就係為老闆節省咗嘅時間。你嘅工資多數只係得錢，你辛苦工作換嚟嘅錢喺本質上其實係毫無價值，因為世界上嘅主人可以用通脹去掠奪翻你嘅財富。再引誘你去消費，將啲錢透過財富系統交翻去佢哋嘅手上，因為你使咗嘅錢其實唔會喺呢個世界上消失，只係流向咗唔同嘅人手中。而世界上嘅財富系統係被設計咗為往上流嘅，即係財富最終都會流向呢個世界嘅主人入面。所以佢哋唔擔心錢會貶值，甚至希望錢會繼續貶值，因為財富系統會喺金錢貶值嘅過程入面，令佢哋賺嘅錢增加，甚至佢哋會舉債，用極低嘅利息借人哋嘅錢，再去賺翻自己嘅錢。同時，通脹會令佢哋嘅債務因為金錢貶值而萎縮，最後佢哋成功用錢去掠奪咗窮人嘅財富、勞動力同時間，而窮人只能終其一生做啲佢都唔想做嘅工作。所以我先話錢係財務自由嘅最大敵人。既然錢就係財務自由嘅敵人，你只要呢一點，再利用翻世界上嘅主人用嘅財富系統，你就可以輕鬆咁達到財務自由。因為世界上嘅財富系統已經定好咗，你要做嘅事就係選擇去做財富系統入面嘅窮人，定係做主人。但係喺世界上嘅教育系統唔會教導你做主人，所以多數嘅人自自然然就會循咗系統嘅慣例去咗做一個窮人。世界上有好多嘅事情係對立嘅，其實做財富系統主人嘅思維，只係窮人思維嘅相反。窮人會認為金錢係財富，你應該視金錢為累積財富嘅過程，最終都要被花出去。
窮人認為及時消費先能夠保障購買力，你應該要考慮點樣喺人哋嘅消費中持續賺錢。窮人認為工作係唯一嘅賺錢方法，你就應該考慮聘請更加多嘅窮人，用佢哋嘅勞動力賺你嘅錢。窮人認為借錢要俾利息，唔值得去咁樣做。你應該要知道，只要利率低於通脹，債務喺實質上其實喺度萎縮緊，只會令識得借錢投資嘅人越嚟越富有。喺上面咁多個對立面之中，有一種常見嘅投資就合乎晒以上嘅條件，亦係一般人都可以做到嘅，就係投資收租樓。首先，你不但要將錢以首期嘅形式花出去，轉換成收租物業作為你財富嘅一部分。同時，因為你有物業作抵押品，銀行先會願意將大量嘅錢以低嘅利率去借俾你，然後你嘅租客靠住佢嘅工作去支付租金俾你。最後嘅就係通脹會令你嘅租金收入不斷咁增加，而你嘅銀行債務會不斷咁減少。同時，呢一個過程可以係不斷被複製，只要你買入更多嘅收租物業，就有更加多嘅租客，更加多嘅租客就代表你賺到更加多嘅勞動力。只要你嘅投資回報同負債比例都係健康，你嘅財富就自然會越滾越大。所以點解呢個世界多數嘅人都感嘆樓價嘅升幅驚人？其實只係樓本來就有高槓桿、低利率嘅屬性，同時樓作為一個資產項，可以反映到錢嘅貶值速度快得驚人。樓只係一個常見嘅投資，去幫助我去解釋一般人變有錢嘅方法，而唔係唯一嘅投資物。其實投資所有可以為你帶來被動收入嘅事物，亦係富爸爸所講嘅資產，都係可以令你越嚟越富有。當然，最值錢嘅仍然係你點樣去運用呢啲財務知識，亦即係財商，亦即係你嘅大腦。從今日起，保持投資自己嘅大腦，會係你變得有錢嘅最快方法。而最平同最直接嘅方法，就當然係訂閱我哋嘅頻道。咁樣嘅話，你就可以每星期都接收我哋講述財商嘅資訊。如果有咩唔明嘅話，都可以喺底下發問，我會回答你嘅問題。希望呢條片能夠令你了解到錢嘅本質。希望你能夠擺脫錢嘅固有思維，幫助到你脫離財務嘅牢籠，靠你嘅努力一步步咁達到財務自由。如果呢條片對你有幫助嘅話，記住喺下面點返個讚。如果你都想你嘅朋友知道財富嘅真相，記住將呢條片分享埋出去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